stand by 好耐。係咩？係啊。咁我哋今晚就將呢一首茶歌好投入咁樣演繹俾大家。演繹俾大家聽。好啊。因為愛情送俾大家。Thank you。咦，黑白喎。係啊，默契呢個。Nice。給你一張過去的 CD， 聽聽那是我們的愛情，有時會突然忘了，我還在愛着你。随时可以为你疯狂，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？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。因为爱情在那个地方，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，人来人往。有时候突然忘了，我还在爱着你。Thank you， 多謝正啊！合唱都唱過咯。係啊，其實一路之前都係有機會同大師姐合唱。唔好咁講。其實我真係好希望有朝一日咧，係真係有一首我屬於我哋兩個合唱歌嘅。真係冇試過。係啊。其實我第一次係合唱係俾咗吳浩康。哦，係咩？係。咁我就冇咗啦。係咪？我唔緊要嘅，我唔介意嘅。等你啊！好，咁啊，其實我唔諗住翻返後台嘅。咁你點啊？你我唔知有冇位有。我住喺度聽你唱歌嘅，其實。我喺度打氣。多謝你，我哋俾個位啊。交翻台俾大師姐。哎呀，唔好咁樣叫你晒。好啦，林峰坐好咗。